嗱，通常咧，男人咧就報大數，女人咧就報細數，除三除四咁樣啦。除三就除四啊，除唔到3咁點先？兒童不宜喎呢個班房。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，聽到理想型就跑，大隻，大隻，大隻，好大大，唔好啦，唔好睇，我咁樣啦，咁樣暖男，180，要啦，你好矮，180咁點啊？你要趌高腳同佢錫佢可以烏低身㗎。富二代，負債嘅負定係富二代啊？咁有錢都唔 OK 嘅。 OK 嘅好愛我先，係咯，係咪？我哋越行越遠喎。富一代，咁咪好老？唔唔係，唔一定嘅，咩意思啊佢白手起家，咁喺而家佢都有錢，咁都 OK 啊。咁係都 OK 喎。咁其實我自己都想做富一代嘅。富啊啲富咧？呢個就自己覺得富就富啦。小弟弟係咪細幾多歲先？ 10歲咯，細10歲都可以嘅，其實我細我10歲啊。OK，你揾姐姐啊。大你20年， 20年太多啦。 20年。哇！佢想行嘅喎。唔係，如果真係好有好錢靚仔嘅。新加坡有個60歲好靚仔嘅嘅叔叔，但係佢真係好 keep 得好好 OK，咁你當佢為標準咯。多種啊 OK 喎，又真係。就係三步咯，鬼佬，唔需要。冇喐過。OK，下一條，我都 OK 嘅，而家男人就得㗎啦。咩都得咯，真係。咁啊，靚仔咯， OK 又唔可以太過。係啦，我係大概以前我就係嗰邊嘅，而家我喺呢度。温柔體貼，我需要咁嘅。大旗好差咩？唔係啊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幾温柔體貼嘅。呢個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你究竟拍咗幾多次拖？咁你又拍咗幾多次拖咧？咪住先，你對拍拖嘅定義係啲咩？咩叫拍拖嘅定義啊？咁拍拖就係拍拖噶啦。嚇，即係意思你覺得要點樣先叫拍拖？咁有啲人覺得我表白咗咁，我單戀咁都叫拍拖咩？唔通？哦，唔係，一定要係你話真係拍拖嘅，咁一定要係表白完之後先係正式拍拖嘅。我表白咗之後，雙方要同意吧？係，sorry，唔係必須嘅咩？表白有啲人咗真係唔係雙方要㗎，即有啲人咧，即係以為對方中意對方咁樣，之後就當係拍拖咯。即係 crazy 嘅。即係唔係 crazy，即係可能未有嗰個話互相表白話啊睇埋一齊嗰個過程，大家已經當係拍拖。哦，即係唔講啫，因為成個感覺好順。係。我之前都你覺得呢係有呢啲經歷啦，但係我係發現唔得，一定要有一個 official 嘅我表白。覺得呢個可以之後講，即係講緊我哋嚟新加坡之後哦對係戀愛嘅有啲咩改觀。觀？係啦。哇！咁以你而家嘅定義，咁你係拍過幾多次？我數下先。真係要問我呢個問題咩？我唔答。哦，得。你答。好冇唔答咯。唔係可以數下嘅，等陣先你。我覺得4、5次吧。哦，差唔多。等陣先，4、5次咁即係4次定5次啊？因為有啲就係我唔知點定義。嗯。係啦，即係我唔知，就係講緊有一個人講咗，咁我自己又覺得哦咁好啦，但係我翻轉頭諗係咩咁樣嗰種咯。唉，你都係你講嘅數字都係想俾下一個知道嗰個數字啫。好少咩？定係好多啊？都正常咯。但通常咧，男人咧就報大數，女人咧就報細數，除三除四咁樣啦。除三就除四啊，除唔到3咁點先？兒童不宜喎呢個班房。老師，同學，Jenny 同學，係翻返嚟。好嗱，我嘅意思係你報我實你報咩報實？銷。算啦，你報咩都唔緊要，冇人知㗎。點解冇人知啊？咁我啲前男友係喎，知唔係㗎嘛。咁你前男友都唔知你之後或者之前有幾多個？我之前可能知，但係之後會唔知㗎嘛唔係。咁，佢哋可能某一日突然之間會聚埋一齊咁。我結婚嘅時候，我發神經請我啲前男朋友，大家對數。喂，佢同你講佢之前有幾多個？好啦，下一條問題。做咩啊你？早翻幾年嘅時候，你對拍拖嘅幻想係啲咩？我對拍拖嘅幻想係校園戀愛啊。哦，
但係即係嗰啲我係掂下手仔係嘛？即係嗰啲係啊，嗰啲啊即係。小息可以一齊去食飯，一齊去食魚蛋，一齊去飲豬奶，好開心喎！但係我冇呢個經歷喎。點解你冇？ Unfortunately 係你覺得你冇去揾到，定係冇遇到啱嘅？唔係，主要係我後邊去咗新加坡啊嘛，咁啊難啲啦。咁初中咧？初中又真係冇喎。哦，但係你係啊初中嘅時候就幻想緊係呢種情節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見到嗰啲由 Form One 去到 Form Six 都一直拍緊拖嗰啲好 sweet 係啊啊！，有時我都見到嗰啲學長姐咧，即係雖然我哋學校唔俾拍拖，但係即係私底下大家都知咧，即係覺得哇好刺激啊！哇佢哋有即係一齊咁樣咯，哦，好刺激。即係意思係大家都唔知，又唔可以俾先生係即係阿 Sir Miss 知道，知道但係我知道佢哋係咪一齊嗰種刺激。係，但係冇啊！你有冇啊？我校園嘅我有戀愛。我有經常暗戀人。哦，我以為係啦經常校園唔戀愛係。，但係我校園咧係有嘅，但係最尾嗰幾年先有咯，唔係幾幾年年，最尾嗰一年先有咯。 At least 你 experience 過啦。但係佢同我想象中真係差好遠，即係我嘅想象中都係大家可能一齊翻學放學係之後，大家可能一齊出去食飯咁，但係完全冇發生過嘅。我哋都係 text 咯，哇，係網友我哋係網友，真係㗎。即係我哋雖然同校，但係我哋係網友咁。你有冇拖過手仔啊？即係你話校園裡面唔冇係校園出邊咧？有咁嗰段期間去到尾係有嘅。有冇錫過嘴仔啊？好似喺畢業內係冇嘅。哇，係好係啊。 OK，係非常之單純嗰種喎。冇錯，所以我係有幻想，但係冇實現到咯。但嗰陣時你係中學嘅。係中學。哦，咁可能你都係比較乖，係咯。嗯之前幾集都係講到你好乖㗎嘛，我所以覺得我拍拖就已經好曳㗎啦嗰陣時，係但係我覺得哇，即係遇到中意嘅就要去咁樣咯。哇，好得意啊你。OK。咁但係你初戀呢？咁你講到你中學都冇拍拖，咁初戀你係幾多歲啊？你話真係認真嘅一段戀愛嘅話，我會話16歲左右，15、16歲。咁之前嗰啲呢？我會話比較上係 puppy love 咯，哦或者係嗰陣時仲未成熟，都唔知自己想要啲咩，都唔知自己做緊啲咩，哦以為哎呀唔小心拖咗手啫，就就係係一拍拖齊，啦係嗰啲小學生嗰啲 BB 嘢咯。哦但係真係認真嘅話係16左右，你呢？我真係嗰種 puppy lover 都係14歲咯，哦，因為係有拖手仔嘅。嗯。但係之後就係咁樣，即係連見面都唔見面係咁嘅，係咁嘅，係咁，好尷尬係啊，㗎嘛，好真係唔尷尬熟㗎。嘅。係。啊，之後仲要其他學校㗎。哦，係啊，咁都俾你識到喎，你都曳曳喎。我哋係遊學團識嘅。 Oh my god！遊學團呢個詞係非常之老懷念咯，唔係老咯，因為我都去遊學團㗎咯。咁你最認真係或者係第一次認真嘅戀愛係幾多歲咧？咁就係17歲嘅時候咯，哦，就係最後一年讀書嘅時候，真係好認真嘅。中六中六係啦。明白，嗯好認真嘅，係會喊嗰啲。係啊，哦，即係會即係俾其他人嚟控制住自己嘅情緒，同埋即係嗰個但係你唔情緒係話你起伏淨係同佢 text 嘅啫咩？你話佢喺學校同佢扮唔識咁樣噶嘛？冇扮唔識，但係咧會好在意對方一舉一動，即係譬如話點解佢咁樣做㗎？即係點解可能或者喺學校裡面就會話哇，佢會唔會有其他女仔追走咗？即係嗰種啊，即係認真到咁嘅程度。好得意啊！你冇咁樣咩？即係我仲係翻學啦，但係我已經嚟到新加坡噶啦嘛。咁你16歲都喺新加坡，都係算校園㗎。唔係，但係嗰陣時嘅 Covid 係，同埋再加上嗰陣時嘅我嘅前男友佢喺香港嘅，所以 it's like a long distance，係啊 long 啲。我覺得 long 啲係一件好勁嘅事啊！咁你最尾因為係 last 2咗年㗎啦，幾耐？2年啊，差唔多係。我幾多年啊？ More or 1、2、3， less 我4年。啊 long，喂，原來佢都哇！唔係，我覺得 long 啲到咁耐嘅人係黐線㗎啦。即係我覺得係好單方向嘅，當時嘅我，即係單方 long 啲咧，係會令到我淨係活喺自己世界裏面，因為係我想像中嘅佢，而唔係真係生活咗一齊之後互相了解嘅嗰種感覺。我明你講咩。係啊，即係覺得嚇我好投入啊，我好驚佢走咁，其實都係自己幻想咯，即係就係咁樣咯。嚇！即係你講到你同佢唔熟咁，你同佢唔熟，但係拍咗拖4年咯。
應該咁講，可能我嗰陣時唔係好識拍拖，咁所以咧我就長期咁樣用自己嘅想法去呢一段戀愛裡面，咁令到對方又有壓力啦，之後我自己又唔識成長咯。所以你嗰陣時都已經喺新加坡㗎啦？唔係，我嗰陣時係讀緊書喺澳門嘅，係啦。咁佢哋嗰陣時男朋友喺香港嘅？喺台灣。哇！台灣好 good 㗎。唔係應該咁講，佢係我高中同學，同一個人嚟嘅，同一個人嚟嘅。同一個人嚟嘅。點解？我以為已經 move on 咗下一個㗎咯喎。唔係啊！我嗰陣時嘅戀愛幻想係同一個人拍拖拍到結婚。由學校走到婚紗。係。OK。但係我 fail 咗嘅係。咁都正常嘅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已經放棄咗任何戀愛幻想啊，係個人就得咁講笑啫，即係好似 Jackson Wang 咁係個女人，唔係，即係我唔會俾自己額外嘅幻想，令到我會有幻想破滅咯。明白。OK。咁你而家咧？你而家會唔會再有戀愛嘅幻想？即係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啦，即係唔係話我年紀大啦，即係我嘅意思係越嚟越成熟咧，我嘅心智係我要講清楚啊嚇，即係我隨住你大個咗，係啦，隨住我大個咗，心智成熟咗，我會開始冇嗰種戀愛需要有嘅心動感，唔係都係要心動感嘅，但係我嘅意思係比較現實咯，開始爛咗心動，可能你諗嘅嘢會越嚟越多。冇錯，即係你考量嘅條件會越嚟越多，即係咁樣講可能有啲現實啦，但係我覺得又係都真嘅。以前咧，咁你以前會考量啲咩啊？唔考量㗎，我中意我同你啱傾，我咪一齊咯。即係哇啱睇合眼緣，哇心動啦，虛咁樣。係啊。咁而家就會 step back 之後諗一諗，嗰個人啱唔啱我咧？我可以去到幾耐咧？即係我要同佢認識得更多，我要想知道佢更加多嘅嘢，因為我唔想好隨便咁開始一段戀情咯，所以我需要了解完之後再做決定，但係之前唔係㗎嘛。係，之前就係中意表白嚟一齊，之後就分手。係啊，所以你咧？咁我問埋先，咁你嗰個 period 咧，即係你由識得佢去到你要做決定啊，一切，你會唔會 set 咗一個 period 俾呢樣嘢？依家當代年輕人嘅拍拖啦，有好多係咪叫做快餐式戀愛咧？即係你識咗唔使好耐，但係你就已經一齊。OK。咁有少少推翻咗啱啱所講嘅嘢。係啊。但我咁樣諗翻起，我又唔係真係話識得好耐啦，即係某啲啦。但我發現咗一樣嘢，你越識得耐，越了解得多，大家再一齊咧，係會行得耐好多好多嘅。好多。係冇錯，但係如果你識咗幾個星期，一個星期就一齊，會好快會結束嘅。可能1-2個月就拜拜。係，所以其實係驗證到係你要了解嗰個對方咯，跟住你再決定一唔一齊咯。咁如果你真係決定咗好耐啦，一齊咗，但係你仲係發現佢有啲點係唔符合你所想嘅，咁你會點做？分手啊，定係繼續磨合？你已經識咗佢好耐啦，即係已經走晒過程啦。啊，你識之後慢慢了解到一齊啦，大家 commit，但係你都發現哇，有啲嘢唔掂喎，佢咁樣。有啲嘢唔掂啊，咁要睇你幾中意佢喎。你幾中意佢，你呢啲唔掂嘅，你都會覺得冇乜嘢啊，你可以包容噶嘛，愛係包容噶嘛。哇！咁但係你話真係唔中意佢，但係你會將一個人嘅缺點放大，係無限咁樣放大。無限咁樣放大，放到唔知。係啊。係啊，你明我講咩？我完全明，因為我做過呢啲嘢。可能問題喺我度，但係我將呢個問題指向人哋度，咁我就挑佢啲刺。咁結果係其實係我有問題，唔係佢有問題啊嘛。咁所以其實end of the day 係要諗翻你自己會唔會都有問題先。係要 reflect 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就少咗呢樣嘢，直到而家我先知道，哇！原來以前同我拍拖係咁辛苦噶，之後我先會反省咯。明白。以前最多同男朋友鬧交嘅 topic 係乜嘢？哇！我乜都鬧得餐噶喎，即係我以前鬧交嘅時候咧，係我自己就係嗰把尺，我一唔中意我就可以鬧，少少嘢睇唔順我就點解咁噶？即係譬如咧，係即係揾嘢食啊，佢着衫啊，揾嘢食就係譬如話，喂，點解你帶我去啲咁嘅地方㗎？之後即係勁港女咯，就係 typically。
我就會開始可能我唔會真係講出嚟，但係我心裡面會有不爽咯。哦，即係你要揾個簿仔寫住晒咁樣嗰種感覺。我又唔會寫簿仔。我記得有一件事係我而家都覺得我自己好過分嘅，就係咁嗰陣時，即係澳門有得坐電單車㗎嘛。咁我前男朋友咪車我去第二度啦，可能去食個飯咁樣。咁佢純粹咧就係唔係照住轉左，佢直行，咁我就鬧佢點解直行咯。你明明咁小事咋？即係其實可能撐過唔會好耐10秒，都係去到目的地嘅。因為澳門好細，可能真係撐好少時間。我真係鬧佢，之後仲要係令到佢接落嚟嗰一日嘅心情係唔好，因為我一路執住呢件事唔放。我以為你啱啱點解唔行嗰條路？明明嗰條路近啲嘅喎。之後佢就真係嬲咗，佢話：喂，咁你都係撐嗰幾分鐘嘅事嚟嘅啫喎，我已經到咗呢度，你想我點啫？佢就咁樣，但係我諗唔開啊！嗰陣時，我就一路覺得，如果你聽我講咪好咯，你聽我講咪唔會好似而家撐咗2分鐘。但我冇諗到嘅係，喂，咁小事令到我哋接落嚟嘅情緒，令到我哋嘅 mood 完全係，呢個係咪你想 kind of like 想佢聽你話？係，我覺得潛台詞就因為你唔聽我話，你做咩唔按我嘅方向去做？係好錯嘅呢件事。係啦，係對唔住。如果你有睇嘅話，應該唔會啦。不過，哇，應該唔會啊。到我啦，我係一個我會話自己幾少鬧交嘅人咯，但係的確之前有鬧過嘅。關於禮物咯。哦，送禮。係啊。送俾你定係你送俾佢？送俾我。我驚佢送完俾你，你會嬲。呢個真係我唔知點講好啊！我哋還原翻個場景先。好啊 ，B B 呢個情人節快樂，呢個送俾你。會唔會因為冇禮物所以我先嬲咧？咁好嘢，好直接嘅啫喎。因為佢冇送禮物。係冇送禮物，或者係因為我唔係睇重嗰份禮物嘅，我係睇重佢嗰份禮物後邊嘅心意啊！即係佢願意花時間提前為你準備呢一個心意，好難得嘅。係。但係如果要我講咗你先去準備嘅話，咁成個意義唔同咗啊嘛！重點唔係發生一次嘅，所以我記得嗰一段戀愛基本上淨係那一樣嘅啫，就係禮物上面。咁你有冇暗示？即係譬如你生日差唔多到啦，你暗示佢，我下個禮拜生日到啦咁樣。嗱，首先佢一定知道我生日啦。第二都係啱啱我嗰個道理。我覺得如果要我提嘅話，咁我唔想係我提醒你再去買咯，而係你主動去準備咯，乜嘢都好。你嘅 love language 嘅排序係咩？依家嘅我同以前嘅已經變咗啦。而家就係依家嘅我。你想我 receive 係 receive 嘅，唔係你做出去嘅。唔係我做出，我想要嘅。係。第一個 act of service。哦。因為我覺得所有嘢你真心去做呢啲嘢。做唔到假咯，但係你文字你可以打出嚟，但係你做嘅嘢係要出自真心咯。明白。係啦，第二個，哇，好難揀喎。即係話全部都評分係嘛？係咯，全部都 number one 可唔可以先？如果真係要揀啊，我會話係 receiving gift 咯。哦，OK。因為亦都係可以睇到佢所準備或者佢嘅心意。係啦，第三個 physical touch 咯，因為我覺得都好重要。OK，係，但係 quality time，sorry，我 switch 下先。好，重新嚟過，因為我哋重新嚟過。唔需要，女人係善變嘅，照直出係女人係善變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唔認同。其實你都係逼我排5個，我都話咗我全部都要 number one 咯。咁唔逼你咯。唔係，講下呢個咪先。咁 quality time 跟住 physical touch，跟住最後就係 words 咯。因為我覺得，因為我覺得，講嘢冇做嘢咁實際。但 words of affirmation 佢應該就係佢係稱讚你喎。稱讚係啊。但你覺得唔好需要嘅。我稱讚嘅意思，即係你話喂，你好叻啊，係啊，你好靚啊嗰啲。情緒價值。你自己可以俾自信咯。就我知道好靚，多謝啊。OK。係咁樣得唔得？得。可以。OK，我第一個會排quality time，係因為好中意同人傾偈嘅。即係無論任何人都好，之後咧會係acts of service，即係你如果提供到我好需要啊，問題就係要我嘅 demand 同 supply 要匹配啦，咁你就 OK 嘅。之後咧就係receiving gifts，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即係自己開始揾錢之後，我覺得
gifts 呢樣嘢唔係太重要，即係如果我可以自己但係都係買到俾自己。第三名喎。因為嗰啲更唔需要，就係、因為我有自信 burst of affirmation，即係我知道，譬如我做啲嘢，我做到點咧，我會自己去 motivate 自己嘅，最後就真係 physical touch 咯。即係我唔可以拖住隻手嘅。即係我其實對於人哋掂我呢樣嘢咧，我係有好大嘅社交距離㗎。所以有少少潔癖嘅。係你有冇見到我平時咧得閒嘅時候，我就喺度抹嘢。抹地，即係你覺得我都好污糟。Sorry， 我好嬲啊！喂，唔係咁嘅意思，即係意思係你無啦啦掂我或者冇喺我嘅喂。等陣先，兩位同學冷靜啲。Jenny 嘅意思咧係，我唔係針對你，而係在座各位都係骯髒嘅。唔係，係咪包括最骯髒？係咪包括屏幕前嘅大家先？唔係，因為我骯髒，所以我見所有嘢都係骯髒。唔係，因為你安裝所以你唔想掂人哋。係冇錯，講好啲。冇錯哎呀，剛才 Tiffany 提到話佢好少會鬧交，係咁你會唔會多冷戰、冷暴力咧？哇！即係你唔鬧交啫，我唔理你西你面。我之前係會嘅，之前係比較上冷暴力，因為我嬲嘅時候係唔點講嘢嗰啲嚟嘅。但係依家我係減少冷暴力嘅時間，因為我覺得咁樣都辛苦嘅。係跟住我就會直接講出嚟咯。好似我哋又係第一集係啦哇第一集，flashback 第一集。其實我覺得嗰個 concept 係一樣嘅。冇錯，即係講出嚟好重要 communication 啊。 Yes， 但係我覺得冷暴力或者你有 communication 嘅結果就係、哇！真係想分手嘅時候分唔到。意思係話，當你冷靜咗，你同對方尋求一個解決方法嘅時候，通常解決就係唔會分手噶嘛。係。所以就係當你哇真係好掙扎要唔要分手嘅時候，結果就係唔會分手。你嘅意思因為每一次都講出嚟，每一次都磨合，所以去唔到一個分。我又唔覺得係喎，我會話係你講出嚟，跟住去磨合，唔一定真係磨合到嘛。可能有一方真係唔做咧，咁另外一方就一直記住呢一啲嘢，跟住越嚟越失望，越嚟越失望，最後都係會分手㗎。去到某一個位，其中一方真係完全唔愛啦，唔中意啦，最後都要分手。哦，咁我覺得可能咁樣聽落去係你會係戀愛裡面比較成熟嗰個咯。都唔係㗎。咁你有冇遇過最幼稚嘅男人？即係幼稚到哇！你搞乜嘢啊咁樣？我諗下先，或者你接受唔到哇？最容易令到你嗰個位咯。我睇嚟你包容度勁大喎。我包容好大，因為我自己覺得我同以前嗰啲前男友，大家都係陪我成長咯，大家都係睇住我大，或者係教咗好多嘢咧。我又唔覺得，我唔會話，就算佢哋做過啲乜嘢都好啦，都係其中一部分。我都係 appreciate 嘅喎，我真係覺得佢哋幫咗好多。哇！呢個心態非常之好啊。你唔覺嘅咩？我會覺得係每個人都係我必須要經歷嘅。係。但係咁當然而家已經都係過去式嘅時候，我就唔會常常回看啦。不過就我嘅心態未去到你咁樣咁開明。應該係話我是但咯。哦。會唔會係求其？所以唔緊要啊！我唔會有 hard feeling 啊！我唔會明白特別因為你做過一樣嘢，所以我好憎你啊！咁我都唔會。其實好多記憶都逐漸喺我腦海裡面消失咯，好嘅壞嘅都係。哦，咁嘅。係啊，即係我已經有少少唔係，有啲樣可能甚至都唔會好記得咯。咁好耐歷史㗎咯喎！唔係，可能我選擇性唔再記起呢啲嘢，係啦，即係曾經深愛過。就封存佢咁擺埋一邊咁就算啦。鎖住佢。係啦。我下次幫你 unlock 啊！unlock。咁所以你哋嘅 love language 係啲乜嘢咧？記得喺下邊同我哋講啦。如果未訂閱嘅話，記住訂閱，仲有開埋個鐘仔 ，like 同埋 share 呢個 video。咁 NG 拜訪，下堂再講，拜拜。我哋拍個嘢先，我好易嘅啦，咁樣開始啊。咁樣啊？我問你啦。哇，數唔晒㗎喎。哇！roll 緊㗎啦阿 Jenny 只可以對翻住問頭先。喂，佢特登㗎。跟住錄晒成集之後就話冇得翻 Tiffany 嘅古仔，結果個題目就係 Tiffany 戀愛史流出，Jenny 食花生。喂，唔錯喎呢集。
三。